有啲人喺面對生活上嘅危機嘅時候，點解會以自殺一死了之呢？自殺往往唔係單一因素所引發，自殺危機因素可以大致分為個人、心理、環境三大類。個人因素包括精神健康問題、自我傷害嘅行為、酗酒、濫用藥物等等。心理因素包括長時間覺得抑鬱、沮喪、絕望、被孤立、沉重嘅壓力、思想負面等等嘅因素。環境因素包括經歷意外或者災難、受虐待或者暴力嘅對待、受性侵犯、同屋企人、朋友、情人分離等等嘅因素。當越多嘅自殺警號出現嘅時候，代表自殺嘅風險越高。有時候有啲人話想死咗佢就算，好多人會以為佢哋只不過想引人注意或者隨口講下，但其實代表住佢哋已經承受緊壓力，需要幫助。一個想自殺嘅人，往往都有自殺警號。我哋要點樣先留意到身邊嘅人嘅自殺警號呢？有自殺念頭嘅人，性情同情緒都會有改變，成日悶悶不樂，脾氣暴躁，對未來覺得絕望，唔再計劃將來，將心愛或者貴重嘅物品轉贈俾人，寫遺書等等，呢啲都係自殺嘅警號。同時，佢哋會喺唔同嘅渠道尋找自殺嘅方法，例如喺網絡上面，並且嘗試獲得自殺嘅工具，例如藥、繩等等。呢啲舉動代表佢哋極之絕望，需要幫忙，亦都係佢哋求救嘅信號。所以千祈唔好忽視或者輕視呢啲警號。除咗有自殺警號或者危機因素之外，仲有保護因素，可以提升個人嘅抗逆能力。呢啲保護因素，例如有屋企人、朋友、其他身邊嘅人嘅關懷同埋支援，有穩定嘅情緒，遇到困難有正面而且有效嘅方式解決問題。一個健康嘅生活方式，例如良好嘅飲食同運動習慣、充足睡眠等等，都可以增強抗逆能力。最重要係遇到困難嗰陣，願意尋求協助同埋接受人哋嘅幫助。人總有失意嘅時候，尋求幫助並唔代表軟弱，相反，主動求助係勇敢嘅表現，去獲得更多嘅力量繼續行落去。